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師傅台，我係劉一言啊。咁身邊亦都有 AI 助手啦。今日想講一個健康話題喎。咁咧最近咧就坊間有一個超級食物喎，個個都係話呢一樣嘢咧好有效，又抗癌啦，又抗炎啦，又抗氧化啦，即係乜都抗到咁滯喎。而呢一樣嘢咧係個非常之簡單啦，非常之平啊嘅一種原叫咩香料嚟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今日我哋想講嘅就係薑黃啦。係啦，咁薑黃咧到底有咩咁神咧？有嘅咩咁好處咧？而係咪真係咁好咧？咁到底薑黃係乜嘢咧？原來咧薑黃咧就係你平時食嘅咖喱裏邊嘅黃色，就係因為落咗薑黃，所以咧咖喱就係黃色噶啦。即係薑黃粉。係啦，咁薑黃點解咁巴閉咧？其實關鍵咧就係裏邊嘅薑黃素啊。咁呢一個咧薑黃素咧，其實有3大嘅主要好處喎。咁佢包括係可以抗炎啦，即係比喻為我哋身體嘅消防員啦。咁中醫成日都話我哋有炎症啊，咁好多事情啊，啲重病都因為炎症開始，所以喺中醫嘅角度咧，永遠都係要消炎。咁所以薑黃其中一個好處咧，佢就可以抗炎或者可以消炎。咁亦都比喻為我哋身體嘅消防員啊，幫手撲熄我哋體內嘅火啊，即係我哋嘅慢性嘅炎症啦。咁而且咧，佢都係有抗氧化嘅功能啦。咁比喻為我哋身體嘅防鏽漆啊，咁對抗我哋嘅自由基啊，咁我哋唔會咁容易老化我哋嘅身體嘅所有嘅血管啊，我哋身體機能啊，冇咁容易老化嘅。你首先要補充下抗發炎嗰度先啦。咁慢性發炎亦都好多現代病啦，例如心臟病啦、癌症啦、代謝症候群嘅根源嚟嘅。咁薑黃素能夠有效抑制多種引起發炎嘅因子，可以媲美一般嘅消炎藥，但係咧佢係冇副作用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佢係一個好強大嘅抗氧化能因子。薑黃能夠中和體內嘅自由基，減少氧化損傷。佢同時能夠刺激身體自身嘅抗氧化酶產生，從雙重途徑對抗老化同埋疾病，同埋阿茲海默症同埋憂鬱症係有關嘅，即係認知障礙症。係啦，咁薑黃可以能夠有助於改善記憶力啦，同埋延緩大腦嘅衰老嘅。哇，咁真係好犀利喎！係啊，都幾神下㗎。真係神喎呢個藥。係啦。呢個唔係藥啦，呢個香料啊，你叫做係咪？係啦。咁好啦，咁第4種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佢可以降低心臟病嘅風險。薑黃素咧能夠改善血液內皮細胞嘅功能，即係能夠調節血壓同埋凝血嘅關鍵。好啦，第5咧，佢可以緩解呢一個關節炎嘅喎。對於關節炎患者，尤其是類風濕關節炎啦，同埋骨關節炎，研究顯示咧，薑黃素嘅抗炎效果能夠有效減輕關節痛啦，同埋腫脹。第6啦，咁佢可以有助於預防癌症嘅喎。實驗室研究顯示咧，薑黃素可以影響癌細胞嘅生長、發展同埋擴散。佢可能有助於誘導癌細胞死亡，並且抑制血管喺腫瘤中嘅生長。雖然喺人體上面嘅應用仲需要更多研究，但係被認為係最具潛力嘅天然抗癌物質。有啲研究發現咧，薑黃素咧能夠提升大腦中嘅血清素同埋多巴胺水平，可能具有抗抑鬱嘅效果。同抗抑鬱藥一齊用嘅時候咧，能夠增強療效。另外，佢可以延緩老化啦，同埋預防老年相關嘅疾病。基於其抗炎同埋抗氧化嘅核心作用啦，薑黃素被認為能夠從根本上延緩衰老過程，並且降低與年齡相關嘅慢性病風險。原來佢對消化同埋肝臟都好有幫助嘅，佢能夠幫助消化同埋肝臟排毒嘅。薑黃咧能夠刺激膽汁分泌，所以就可以幫助消化脂肪。佢亦都具有保護肝臟嘅作用，幫助身體排毒嘅。
而外用方面咧，佢可以促進皮膚健康嘅。由於佢可以抗發炎同埋抗菌嘅特性，薑黃咧外用於皮膚咧係有助於舒緩個痘痘啦同埋粉刺，減輕發炎。佢亦都可以改善牛皮癬啊、濕疹啊、解悶不適嘅症狀。另外可以幫助傷口愈合。但係如果你要注意咧，就係如果直接使用，有可能咧係令到啲皮膚係暫時會染黃咗。因為佢黃噶嘛，好似咖喱咁都幾深色㗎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好似話講到萬能喎，係咪真係咁神啊？即係又抗氧化啦，又抗衰老啦，又抗炎啦，又直情皮膚又用得啦，又可以令到你個腦咧分泌一啲開心嘅多巴胺啊！咁其實真係太神啦！我又覺得都有好多人咧用過，覺得冇咩特別，所以咧就要研究下點樣去有效去吸收呢個薑黃素啦。因為本身薑黃素本身佢係唔容易俾人體吸收嘅，即係就算我食咗，可能只係吸收到少少，而吸收到咁少，根本就做唔到頭先以上講嘅咁多作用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薑黃粉裏邊嘅薑黃其實佔咗少部分先係薑黃素，所以其實係要有一個方法去食嘅。咁咧就建議咧同黑胡椒一齊食嘅。點解要同黑胡椒一齊咧？嗱，因為黑胡椒裏邊咧係有胡椒鹼。能夠將薑黃素嘅吸收率咧提高至2000%嘅。哦，即係呢個係關鍵嚟嘅。嗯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同一啲油脂一齊攝取嘅，因為薑黃素咧係一個脂溶性嘅嘢嚟嘅。咁你可以同一啲椰子油啊、橄欖油啊、牛油果一齊烹調食用嘅。哦，咁 OK 喎。係啦，就可以幫助吸收嘅。即係總之咧，如果要吸收得好啲，吸收到啦，係啦，即係我食嘅多都冇用嘅，吸收唔到啊！咁所以以上嘅咩藥用啊，全部都冇意思嘅。我哋一定要食啱嘅方法。冇錯。係你唔食啱就等於白食，係冇意思嘅，係咪？最緊要係咯，同啲有油脂嘅嘢一齊食啦，同黑胡椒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一定要首先隻薑黃，我哋記住啦，一定要有黑胡椒，係，亦都要同一啲油脂嘅成分嘅嘢食，我哋先可以有效地吸收到呢個薑黃素。因為吸收唔到薑黃素咧，佢嘅醫藥價值就冇噶啦，喺我哋嘅身體裏邊。咁啊，油脂我哋可以點樣食啊？好似話可以用牛奶喎，啲人話。我哋可以咧有個譬如我哋用薑黃粉啦，再加一啲黑胡椒啦，然後擺落個牛奶嗰度飲喎，甚至乎你可以加啲蜜糖啊、肉桂啊，咁就等嗰個味道咧就比較好飲啲。咁我就因為我通常就係隨餐食嘅，譬如我食飯嗰陣時候，咁我就將一啲可能1茶匙到啦，唔需要多嘅，咁我就用少少暖水加啲黑胡椒粉。跟住，因為我怕整黃啲牙，咁我亦都用一個吸筒飲筒嚟去飲。咁因為你食飯嗰時啲食物都會有油噶嘛，咁你就唔需要特別話用啲油去煮，咁就可以吸收到噶啦。係啦，即係我哋點都要有啲脂肪啦。係啦。但係所以我哋坊間就係見到咩薑黃炒飯啦。係。咁啊，薑黃炒飯亦都係佢會有即係甚至胡椒粉啦，亦都有啲油啦，因為油先可以炒到飯啦，亦都有薑黃焗雞嘅喎，係咪？總之係你要淋啲油先至可以吸收到。係啦，唔建議係空肚食嘅。亦都我見過有薑黃拿鐵、咖啡，係啦，咁都可以。任何飲品都可以嘅。但係咧，好似唔係人都食得嘅喎。嗱。好似就有孕婦啦，孕婦咧就唔食得嘅薑黃，係啦。咁同埋餵緊奶嘅媽媽啦，都唔食得啦，係啦。同埋膽管阻塞嘅人士啦，或者有膽石啦，有膽石啦，係啦。準備做手術嘅人咧，你就真係問下醫生，都係唔適宜食，同埋咧唔可以食太多嘅。係啊，因為對個胃部亦都唔好，即係所以你個胃唔好嘅人咧就不能食太多嘅。咁每日食幾多先夠咧？其實有啲人咧都食2-3次，但係每一次都係1茶匙夠噶啦，即係1茶匙，一日可以食到2-3次，可以嘅。
咁大家要留意咧，薑黃其實唔係薑嚟嘅，薑黃同薑係兩樣嘢嚟嘅喎。薑咧你切開出嚟咧係白色嘅，係而薑黃切開出嚟係黃色嘅，而且就大家嘅大細形狀各樣都唔同嘅，功效完全唔同嘅。自己可以將薑黃素或者薑黃粉加入唔同嘅菜式去烹調，亦都有佢嘅作用效用嘅。所以見到印度人咧個個都好大隻，好健康啊！特別高大健康咁因為樣。我哋話食去恒河嚇，可能飲幾啖水都冇乜嘢。係啊，佢哋飲好少病痛，比較少病痛啦，可能因為真係可能同呢一個食得薑黃多有關嘅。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要針對一啲特定嘅疾病啊，咁就一定要去睇醫生啦，或者問醫生嘅指導啦。咁但係平時我哋食少少薑黃係無妨嘅，係有助我哋嘅身體嘅抗氧化啦、抗炎啦，咁亦都有好多好處，即係有益嘅食物啦、有益嘅香料啦，睇個保健品咯，睇個保健品個咯，保健品，好好嘅保健品，又唔難買啊嘛，好平嘅保健品啦，係咯咁可能10蚊8蚊就已經可以買到，而可以食好耐啦。同埋關於薑黃素薑啦，黃素啦，係係啦嘅好處啦，係嘛？點解會咁神啦？點解咁超級食物啦？就講到咁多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嘅呢個題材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comment、like、share，同埋有啲咩關於薑黃素我哋講得唔夠嘅，或者你哋有啲咩意見嘅，咁可以喺下邊留低你哋嘅意見啦。拜拜。